呢次催眠咧歷時數小時啊，分咗好多個時段去進行。喺催眠嘅狀態之下咧，黃延秋咧除咗佢描述嘅細節更加清楚之外咧，佢講嘅嘢係同之前咧係冇不實之處嘅。而催眠嘅過程中啊，專家咧根據黃延秋嘅描述咧，就畫咗呢個高登文同埋呢個高彥津嘅模擬畫像出嚟。好啦，我哋睇相咧可以睇到呢個模樣就係黃延秋形容嘅高登文同埋高彥津嘅樣啦。但係最震驚嘅事就係催眠中間咧，突然間有異常嘅中斷現象。如果正常嚟講咧，喺一個專業嘅催眠狀態之下，被催眠嘅人係唔會無端端有一個主觀嘅意識出現嘅，但係呢一個催眠嘅過程裏邊呢，就出現咗一啲好異常中斷嘅現象發生咗。當呢個吳醫師咧引導黃延秋回憶第3次失蹤同呢個高登文同埋高彥津相處嗰個片段嘅時候啊，黃延秋咧就突然間喺深度催眠嘅狀態之下醒咗。而黃延秋佢話呢，我係被高登文叫醒嘅。黃延秋表示呢兩個人係喺個催眠過程裏邊係再出現咗，而高登文係叫佢唔好再講任何嘢。呢次催眠嘅結果咧，開始喺 UFO 研究界同